Radiohead 最值得分享嘅其中一件事就係佢哋嘅現場。Radiohead 第二個好緊要嘅標籤對我嚟講就係佢哋好識寫專輯開場歌。歡迎大家嚟到舊歌金曲啊！我哋今集繼續 Radiohead 嘅專題啊！喺上一集咧，我哋分享咗9隻 Radiohead 嘅歌啦嚇。呢集我哋會分享多11隻嘅，即係一共20隻。希望通過4個唔同嘅主題啦，我哋喺呢4個唔同嘅方面去入手，睇下通過20隻歌，我覺得即使你冇聽過 Radiohead， 應該都會比較容易咁 get 到佢哋，容易欣賞到佢哋嘅魅力。喺上一集我哋分享完現場專輯啦，分享完開場曲目呢2條線之外咧，跟住嚟呢幾首係我認為最能夠代表佢哋生涯當中嘅藝術水準嘅。第一首我覺得係喺97年嘅 OK Computer 啦， Paranoid Android。呢度個 build up 好靚，因為 Johnny Greenwood 嗰支吉他已經係咁喺度刷緊入嚟。真係好啊！Paranoid Android 基本上係代表咗佢哋90年代嘅最高水準啦。你可以喺呢首歌度聽到基本上代表晒成隻 OK Computer 嘅諗法。佢哋對 progressive 結構嘅理解啦，佢哋由純演奏嘅思維慢慢轉變向拼貼嘅思維啦，就係受一啲trip hop 啊，受一啲譬如講 DJ Shadow 呢啲咁嘅影響下。佢哋過往對於吉他音樂演奏嘅熱情同衝動啦，喺呢首歌度，哇，好靚好靚。跟住仲包括 Thom Yorke 自己寫歌詞啦，即係由一個好 Morrissey 嘅模仿者變成真係好 Thom Yorke 啦開始。我覺得佢睇世界嘅視覺喺呢隻碟度開始過人咗好多，即係冇再咁想照搬偶像嗰一套嚇，好正。即係而家我可能唔會成日聽呢首歌，我哋每年抄出嚟聽呢3-2次都覺得哇好正好正，或者係即使係有陣時聽邊個彈到呢首歌咁，哇都覺得哇好正好正。我覺得其中一隻最能夠代表佢哋生涯最高水準嘅歌係 In Rainbows 當中嘅會係 Red Corner。喺呢隻碟度，我覺得 Radiohead 對聲音嘅理解已經係即係頂撚到爆撚咗，好撚爆。人聲出嚟嗰一刻，你會覺得啲吉他編得好撚勁。佢真係為咗填補少少 frequency 上嘅罅隙，但係填得啱啱好，又咁撚好聽，好勁好勁。Johnny 呢度編嘅弦樂好係靚。我要喊啊！好撚勁，其實到呢首歌你已經好清楚，你聽得出佢哋對聲音嘅理解已經同
過往唔同晒。即使一直以嚟佢哋都不停咁探索緊，但係嚟到呢隻碟，我覺得呢種探索似乎已經到咗佢哋自己好難超越嘅一個境界啦。即使去到後尾 Moonship Pool，我都覺得係只能夠話喺呢個基礎上再成熟少少，但係好難去到 In Rainbows 呢種俾你感覺又新鮮，但係又好完全係佢哋嘅自我，即係落地起身足夠地成熟，好犀利我屌！呢首歌個 percussions 嘅骨架好靚啦，跟住 Thom Yorke 嘅演唱一直飄喺上面，你會發現一直係靠支吉他連住佢哋，即係呢啲係喺頻率上嘅設計本身就好靚。我覺得佢哋根本都唔需要太考慮音符嘅情緒啊！呢啲我覺得去到呢首歌佢哋冇太考慮呢啲嘢。去到後面Colin Bass 入嚟，去到Johnny Good 編嗰個弦樂，哇！嗰個弦樂真係靚撚到，佢已經唔再係一個 pad 喺底嘅嘢咯，佢係一個獨立嘅旋律，即係相當於你又翻佢哋好 OK computer 嘅時候嘅嗰種好 progressive 嘅方式。好犀利，即係 In Rainbows， 我覺得係集成咗佢哋過往所有做過好嘗試，成熟地融埋一齊，變成一隻碟，好犀利。咁喺 In Rainbows 呢隻碟，除咗 Red Corner 之外，我覺得Where Fishes Arpeggio 都好正。你就聽呢首歌啊，3支唔同吉他彈出嚟嘅呢個爬音，佢哋3個之間嘅出現嘅呢啲飛乘嘅問題，就已經足夠勁。即係佢係利用咗呢個聲音去達到真係波光粼粼嘅感覺，好閪勁真係，點做到？即係呢啲真係叫準確藝術表達嘅準確。好犀利！即係呢啲諗法，可能擺喺人哋嘅音樂當中就係一種錯嚟㗎。但係佢哋將呢種錯變成一個咁有魅力嘅事，跟住成功咗。我覺得呢種成功係真係俾後人係帶嚟好多創作嘅勇氣、表達嘅勇氣，好犀利。做一個佢哋一貫以嚟都中意嘅 breakbeat 節拍，好犀利！即係佢嘅編曲設計同佢歌詞當中嘅意象表達係構合得好死好勁。Where Fishes Arpeggio In Rainbows 最好嘅一首歌之一啦。哇！要我喺呢集揀多首 In Rainbows 嚟播，係啊，我諗住播多首 In Rainbows。要我揀多首嚟播，我會揀 Jigsaw Falling Into Place。我對呢首歌個好感，直情就係因為彈到木吉他嘅，係一個咁 post rock 嘅編曲。同埋我覺得呢隻碟當中 Nigel Godrich 真係將啲鼓聲做得好靚好靚，即係佢冇將個鼓嘅聲做到好一套，金屬聲就係金屬聲。木頭聲就係木頭聲，就係呢種對聲音嘅篤定，呢種自信好閪吸引。有陣時呢啲乾乾淨淨嘅木吉他，你只要掃得好大力喺一個咁嘅 pattern 上面，就係可以好有力、好凌亂，根本就唔需要好撚嘈咁嘅。會硬佢唔使，我屌，好閪勁！真係 In Rainbows 對聲音嘅理解係真係，
我到今日聽係次次聽都有新感受，好犀利。最好嘅時光就係發達時光。能夠代表佢哋生涯最高藝術水平嘅，我覺得16年嘅 Moonshaped Pool 當中嘅 Daydreaming 都係咯。我要爆啦！我都冇聽過呢啲歌咁啫，炒出嚟聽都覺得好勁。我覺得聽成隻 Moonshaped Pool 都係抱住一種去感受佢哋嗰種忘我嘅境界，真係嘅。我覺得去到呢隻碟討論太多音樂上嘅嘢，好似我喺無癮啦已經。呢種忘我嘅投入、熱情、呢種自信已經足夠吸引人，唔使去理佢太多。其他好 musical 嘅嘢，我覺得唔使，真係好撚正。因為我相信佢喺創作嘅時候都唔會太諗呢啲啊，我會唔會係一定要喺一個點樣嘅和聲編排上佢先會點啊？我會唔會係呢度要出一個咩 chord 佢會點？我節拍上嘅設計應該會點？佢冇諗過呢啲，我覺得即係投入到咁嘅時候，我覺得你太諗呢啲嘢，太考慮呢啲嘢，太在意呢件事。過多嘅設計，我覺得佢係做唔出呢隻碟嘅。即係 Moonshaped Pool，我覺得就係佢哋最唔理人點睇嘅一隻。即使即係嗰陣時，我覺得算係The King of Limbs 受到咁多差評咧，喺當年嚟講，但係都冇影響到佢哋嘅創作自信。我覺得去到呢隻碟，佢哋可以自信到咁，好犀利，好犀利，好強大呢班人嘅內心。其實係當時嚟講。我覺得最能夠代表呢啲生涯最高水平嘅其中一首歌，一定係令佢哋作出最大轉變嘅一首。我覺得係 Idiot Tech 嚟自 Kid A。喺一個咁 IDM 咁溝小 techno 感覺咁故障底子嘅一種編曲度，佢嘅演唱咁有熱情，真係獨一無二。Idiot Tech 就係無論喺邊方面睇，佢都好係
代表 Kid A 呢隻碟嘅一首歌啦，即係佢喺美學上肯定好代表到啦，內容上啦，即係我從來係唔覺得 Kid A 係冰冷嘅一隻碟嚟嘅。屌你 Thom Yorke 喺一個咁嘅編曲上、咁嘅演奏上，佢自己唱歌呢件事仲可以唱得咁熱情，我覺得呢個衝撞好係正。哇，好正！我哋回顧咗6首，我認為佢哋喺藝術表達上最好嘅歌，基本上嚟自佢哋3、4隻最好嘅碟啦。咁我覺得 Radiohead 除咗係好識寫開場歌啦，好有現場魅力啦，藝術表達嘅能力好強啦，仲有一樣嘢，佢哋寫歌其實好 catchy， 好閪好聽。我覺得佢哋寫歌，譬如講你無論隔幾多年聽 Pablo Honey 當中嘅 Creep 都係覺得好好。我而家次次聽到呢首歌，我就覺得係記號會喺 KTV 角落頭攞住啲啤酒行緊出嚟，即係有個記號已經 wing 緊喐住出嚟，面紅紅咁樣。啊！我真係好閪衰，即係越 feel 到佢哋而家現場越憎呢首歌，我就越中意呢首真係。Radiohead 自己真係好憎，好似前一輪歐洲巡演唱都冇唱啊！呢首歌，呢首歌個生態位而家喺歐美好似俾 Let Down 頂咗。啊屌！一齊唱，大家彈幕度一齊唱。幾閪好啊！有乜唔好啫？講真，真係好好。講唔出佢唔好係點，除咗行嗰啲之外。Catchy 我覺得唔需要解釋吧，唔需要俾咩反應。屌你咩就係好聽，係咪先？譬如 No Surprises 唔需要俾反應，佢一定好聽。我第一次聽到呢首歌嘅時候，真係好震撼，俾開波嘅呢個淺音琴嘅聲。嗰陣時換咗好細個，嗰陣時興緊嘅聽歌軟件好似仲係咩千千靜聽定係千千動聽嗰個軟件。喺嗰陣時聽個橙色嘅一個 App 上聽。我好中意首歌個克制，真係好好。咁啊，真係點可以 catchy 到咁嘅啫？或者過分到 surprises。同樣嚟自 OK Computer， 我覺得呢首歌係好係 catchy， 好好聽，好好聽。應該係佢哋現場唱得最多嘅一首，其實反而唔係 Creep， 我記得有一個數據統計 ，Radiohead 唱得最多嘅一首歌就係 Karma Police。
失真嘅鼓啫，好係嗰個時候嘅佢哋。It's like a ditching radio. This is what you'll get. This is what you'll get when you mess with love. For a minute, 真係好好聽嘅呢個。 I lost myself. I lost myself. 一個大失真嘅鼓，跟住有少少 lay back，拖住晒成首歌，跟住人聲又唱得咁長，好好聽。講到 catchy，我覺得會有 Morning Bell。bass 嘅配，即係個 bass 一直彈緊高嚟彈緊，呢啲一直拖住你好沉嘅 bass line。呢個時候吉他咁樣出現，好緊張嘅聲音。因為喺呢隻碟度，其實佢哋即使彈吉他已經唔係一個好演奏嘅思維，好勁。頭先嗰啲吉他好 glitch 嘛。我覺得 Morning Bell 係好聽到，我願意喺呢集聽2次嘅歌，即係講呢啲係 catchy 嘅歌，我覺得一定係有 Morning Bell。我相信佢自己都係咁睇，因為佢真係寫咗2個版本，有頭先嗰首好 breakbeat 底，有少少故障美感5拍子嘅 Morning Bell， 亦都有呢首好貼近你、好普通嘅 Morning Bell。The morning專題嘅最後一首歌，咁啊都係最後呢個主題啦，就係關於 catchy 嘅最後一首歌。我會揀《Moonshaped Pool》當中嘅《True Love Wait》，因為真係好好聽。I'll dress like an Don't
True Love Waits 真係，即係你覺得佢好聽係唔需要門檻，真係好係好。咁啊，我哋關於 Radiohead 嘅專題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滿意呢2集嘅分享，記得去買支酒飲下。呢支係我哋平時最常飲嘅一支白葡萄酒，即係呢2年飲得最多嘅一支。所以次出現都會係呢支而家。我哋自己真係好中意，好清爽，好暢飲最緊要，狂蜜味，好正。我哋其實唔係第一次分享 Radiohead 㗎啦，但係好似咁樣嘅分享都係第一次，咁專題式嘅分享，連續2集。我哋已經拍過2次 Radiohead 嘅會員片，就係、是、發達滿分專輯啦，嚟緊第3次啦 Kid A， 所以一直都拖住冇做呢個內容。其實已經唔係第一次拍㗎啦。我哋之前拍過呢啲係廢咗，冇用到條片。希望可以以咁樣嘅形式俾一啲如果真係唔了解或者冇聽過 Radiohead 嘅聽眾，可以咁啱咁好彩點嚟呢2集節目，可以透過呢啲歌認識佢哋。佢哋始終係而家當今世上最偉大嘅音樂人之一啦。咁我哋今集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好冇？大家記得去買酒咯。咁啊係咁先啦，好唔好啊？下集見，拜拜。